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廚房呢就想介紹一款可以止咳消炎嘅五寶湯。咁呢個湯呢係非常簡單啦，而且呢亦係好清甜美味嘅。咁今日呢就去咗街市喎，咁啊買咗呢啲材料返嚟啦。咁呢包呢就係魚腥草嚟嘅，咁佢有消炎嘅作用，咁佢係針對多種炎症都有效嘅。咁啊一包就係10蚊，就有4兩。咁另外呢就係龍脷葉，咁啊10蚊有3兩啦。咁龍脷葉呢就針對熱咳嘅、乾咳同埋喉嚨痕啊咁樣，都係非常有效嘅。咁另外呢就有一隻叫石黃皮，咁呢個石黃皮呢，佢個性質呢就係溫和嘅，咁就算小朋友呢都係好可以適宜飲用嘅。咁呢度買咗5蚊啦，咁啊有4兩。咁你喺賣山草藥嗰啲檔攤呢，呢啲材料就好容易執到㗎啦。咁另外呢個呢係青橄欖嚟嘅，咁青橄欖呢又可以當水果咁食嘅，咁佢對於咽喉腫痛啦同埋咳嗽呢都係特別有療效啦。咁同埋呢青橄欖呢仲可以清熱解毒同埋生津止渴嘅。咁呢包呢就係桔餅。咁你喺藥材鋪啦，又或者係街市賣山草藥嗰啲檔攤呢，都會買到嘅。咁我哋清洗下啲材料啦。咁龍脷葉呢，就會有時都會有好多泥沙喺面嘅，咁所以我哋都會清洗多幾次嘅。咁我哋可以用塊布啦，就擦洗下佢嘅葉面啦、葉底啦咁樣啦。咁同埋有時呢，佢嗰啲菌呢，都會俾埋你。咁但係都有用嘅，你都可以係照煲嘅。咁我哋洗完第一次之後呢，就再沖洗下佢啦。咁你直至你覺得乾淨啦，啲水乾淨啦，咁我哋就可以 OK 啦。咁呢個石黃皮呢，我就買咗4兩，咁但係我就用咗2兩。咁另外個青橄都係啦，都係用咗2兩。咁因為我個水呢，就大概係煲3.5公升水啦。咁啲青橄呢，我哋又係用塊布啦，一邊抹下佢啊咁樣啦，嚟洗乾淨佢啦。咁嗰個石黃皮呢，我哋都係用布抹嘅。咁同埋佢外面有時都會有啲泥啊咁樣嘅。咁但係我哋要特別小心啦，佢有個好尖嘅位嘅，咁啊好容易拮親人嘅。咁我哋要小心啲啦，洗嗰陣時。咁另外呢，呢個係桔餅嚟嘅。咁喺桔餅嘅表面呢，就會有層糖霜嘅。咁好多時候呢，就都話係唔使洗嘅。咁不過呢，我自己就想沖洗下佢啦。咁係好快咁沖一沖佢嘅啫。咁好啦，另外呢，嗰個青橄欖呢，我哋可以斬開佢啦，又可以拍扁佢。咁同埋呢，你陣間飲湯嗰陣時呢，其實個青橄欖呢都可以食埋嘅。咁如果你拍扁嗰陣時呢，你要用一把重啲嘅刀啦。咁石黃皮呢都係要拍扁嘅，咁你輕輕力拍就得㗎啦。因為如果唔係呢，佢就好容易扁晒㗎啦。咁桔餅呢，就用鉸剪剪開佢就得㗎啦。咁佢就會更加容易出味啦。咁呢4個材料呢都準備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預備一啲水啦。咁呢度呢個煲就有3.5公升水，咁跟住呢就可以將嗰4樣嘅材料呢放晒落去煲。咁其實就算龍脷葉呢，煲出嚟嘅水呢都係好清好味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冚翻埋蓋啦，就大火煲翻滾佢啦。咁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清洗嗰魚腥草啦。咁魚腥草呢，我哋就沖洗幾次就得㗎啦。咁同埋呢，魚腥草呢，佢又可以做涼拌啦。咁不過通常做涼拌嗰陣時都會加辣椒，因為魚腥草嘅性質呢就寒涼嘅。咁魚腥草呢，佢含有一種魚腥草素，咁啊唔可以煮太耐嘅。咁就所以呢，我哋就喺最後嗰15分鐘先至落啦。咁佢嘅魚腥草素呢，就係有一個好強嘅消炎作用嘅。咁佢對於我哋身體嘅多種炎症呢，都係有療效啦。咁我就將嗰啲魚腥草呢，就剪短啲。咁呢度呢，就啱啱水滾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即係整勻下佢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冚翻埋蓋，轉細火，就煲佢45分鐘。
咁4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埋嗰啲魚腥草落去㗎啦。咁其實魚腥草呢就好方便嘅，同埋呢亦係有好多功效咯。咁好多時候呢，我哋都可以係1個月啊或者之類呢，都可以用嚟煲一次，咁可以清咗我哋身體有任何炎症啊，咁佢都可以有幫助嘅。咁水滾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轉細火煲佢15分鐘就得㗎啦。咁其實成個湯呢就煲咗1小時。咁呢個湯呢其實非常簡單，只要你去街市賣生草藥嗰啲檔攤呢，就好輕易就可以買到㗎啦。咁而同埋呢個時候呢，好多時候都會有幾聲咳啊，因為天氣又開始轉涼啦，有時又會乾燥啊咁樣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個喉嚨啊有少少唔舒服呢，就可以飲呢個湯啦。咁好啦，如果鍾意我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同埋我有歡迎你哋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喺我 channel 裏面呢，我有好多唔同嘅播放清單嘅。咁其中有一個呢就叫郊遊樂啦。咁有啲本地嘅行山片啦，同埋水上活動嘅片嚟嘅。咁風景都好靚嘅，你有時間都可以撳入去睇下啦。咁另外又有煲湯嘅片啦，同埋有好多係家傳秘方啊，或者係處理嗰啲食材嘅片啦。咁你有時間嘅都可以撳入去睇下啦。咁另外如果喺我嘅片下面呢，就會有紅色訂閱嗰個位置，撳咗之後撳埋隔離嘅鐘仔，選擇全部，咁啊訂閱成功㗎啦，係費用全免嘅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，仲可以 like 埋佢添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次呢，我喺個片尾度呢，就想同你分享一啲話題啦。咁因為最近呢，其實我都去咗學嘢啊，咁就所以最近都好忙，咁啊變咗都少咗出片啦。咁呢，就其實我想講嘅呢，就係我上堂嗰度嗰個阿 Sir 啦，咁佢就話每朝早空肚嗰陣時呢，就飲2茶匙嘅油。咁嗰啲油呢，就係冷榨嘅，或者係初榨嘅，例如係橄欖油啦，或者係南瓜籽油啦，或者係山茶花油啊、牛油果油啊咁樣呢類嘅油呢。咁佢嘅意思呢，就係對我哋身體呢係非常有益嘅。咁同埋呢，佢嘅意思就係話我哋人嘅身體呢，除咗水之外呢，其實每一個細胞裡面呢都需要有油分嘅。咁所以我哋飲2茶匙嘅油呢，就其實係對個身體係更加有益嘅。咁佢又可以幫助你排毒啊咁樣啦。咁呢，但係我自己呢，就未試過。咁我都係由今日開始試。咁如果你哋已經試緊嘅呢，咁你哋可以喺我嘅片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啦。譬如你哋係有啲咩嘅經驗啦，或者係覺得佢好唔好啊？即係呢個方法，即係每朝空肚飲2茶匙嘅呢啲係冷壓啦，或者係初榨嗰啲橄欖油啊，或者之類係咪好呢？咁你哋就話俾我知啦。咁呢，同埋呢，就係老師呢就話南瓜籽油呢就對男士呢係特別好嘅，尤其是呢對前列腺啦係非常好啦。咁而另外山茶花油呢，就係話佢嗰個不飽和脂肪酸呢係仲高過橄欖油嘅，所以呢，就話佢係更加好咁樣啦。不過我自己就覺得係橄欖油呢就比較容易揾到咁樣啦。咁如果你哋都已經有咁嘅經驗嘅，咁你哋不妨可以喺我片下面留言話聲俾我知啦。因為我遲啲呢都想出條片係關於呢樣嘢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